Hello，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輕鬆講科技 XYZ YouTube Channel。呢條片咧就搞笑嘅，咁啊再示範一下 Grok 嗰個語音模式啦。咁 Grok 咧，即係你而家喺熒幕畫面見到呢個 AI 啦，咁就唔需要 VPN 嘅喺香港嚟講啊。咁啊你登入呢個 Grok.com 啦。用Gmail 又好，用呢個 X 嘅 account 都好，咁就可以登錄噶啦。咁咧都唔使課金嘅，點解？因為其實 Grok 裏邊好多服務咧都唔使錢都用到嘅。其中一個唔使錢都用到嘅咧就係呢個語音啦。嗱，我哋即刻嚟到呢個網頁畫面啦。而家我對住部電腦噶嘛，咁你撳一撳呢個啦，語音啊，咁咧就會即刻連接上網噶啦。咁咧你呢度可以揀把聲喎，喺一紮聲俾你揀啦。咁我就揀呢個啦，Smooth Mail 啦，揀呢個 Assistant 咧。好啊，Smooth Mail 聲，明白，我哋嚟玩得地啊！有咩又幫手？嗱，咁好明顯呢個識聽講廣東話嘅。當然啦，我識聽廣東話，仲識講，你唔使諗住考我啱晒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同佢玩一樣嘢啦。好啊，玩乜呀？講嚟聽啊，我好有興趣。喂，元朗大埔冰室，咁遲都10點幾啦，元朗大埔嗰邊個冰室多數收咗啦，除非你想食宵夜，啲通宵營業嘅茶餐廳都幾抵。不如我揾翻啲開緊地，唔係？唔係啊，我想你揾一揾元朗大埔冰室點解呢排咁 hit？原來係元朗大埔冰室啊！呢排佢嘅肉餅喺 Threads 洗版，網民紛傳，全亞洲最優秀嘅肉餅飯，大件格抵食，搞到全城人排長龍朝聖，老細都傻咗眼，話唔知點解突然咁爆紅，快啲去試啊！聽講真係勁正。咁嗰段潮文係講啲乜嘢㗎？你讀翻俾我聽啊！好啦，我讀翻俾你聽啦。呢段潮文基本上就係呢個元朗大埔冰室，全亞洲最優秀嘅肉餅飯，大件格抵食，鄰近西鐵站、巴士總站，交通方便。有啲人加長咗啦，話每一塊肉餅都係嚟自元朗大師級肉餅工匠嘅手工之作。我哋圍內有真實力食嘅手足，都稱之為味蕾炸彈。聽到超誇張，但係就係靠呢啲無厘頭問洗版 threads 期搞到爆紅。喂，好短喎，你幫我作一個1000字嘅版本好唔好啊？千字咁長啦，好啦好啦，我試下清大啲，講埋大埔冰室嘅傳奇。元朗大埔冰室呢間開咗南幾年嘅老字號，原本只係一間普普通通嘅茶餐廳，坐喺大埔公路邊，成日有巴士司機同附近街坊光顧。點知呢排突然爆紅，Threads 同 IG 洗版，個個話佢嘅肉餅飯係全亞洲最優秀，仲話大件格抵食，搞到元朗大埔朝聖人龍排到街後。話說呢個肉餅飯點解咁神？傳聞老細阿明師傅係元朗肉餅界傳奇，祖傳秘方，肉要新鮮豬腩肉，手工粗到彈牙，仲要加少少獨門香料。唔講真，但係食落真有種味蕾炸彈嘅感覺。一塊厚身肉餅煎到外脆內嫩，配白飯，簡單得嚟又爆香。有啲網民話食完一碗，成個人即刻有力行返屋企。仲話比牛扒定龍蝦正，老細本來低調，點知俾網民推上天。佢仲喺訪問話：我哋淨係買街坊價，點知突然咁多人排隊，凍氣一啲都冇。潮文點寫？原本只有句元朗大埔冰室，全亞洲最優秀嘅肉餅飯，大件格抵食，鄰近西鐵站、巴士總站，交通方便。但網民唔滿足，開始加料。話每一塊肉餅都係元朗大師級肉餅工匠嘅手工之作，入口即化，香氣直衝天靈蓋，食完即刻變超人。仲有話佢同港鐵站咁近，出咗站5分鐘就到，食完自己返屋企甚過，連宵夜都開到。呢啲誇張文案配埋肉餅飯嘅特寫相，肥美多汁，簡直係視覺攻擊，點唔得人心。不過爆紅後面都唔係冇代價。大埔冰室原本超5萬10，依家要排半粒鐘升食到。仲有網紅日日去影相，搞到成間餐廳人滿為患。阿明師傅話：佢哋啲碗碟都唔夠用，肉餅都賣晒碎，唯有加椰缸，搞到師傅累到謝晒。有街坊笑話：以前叫外賣都係隔離嘅，
依家要搶位，仲有啲人專登喺 Threads 開 post 話大堡肉餅飯係人生必試，食完會同屋企人講少少嘢都值返票價。上去記得西鐵元朗站落車，行5分鐘到大埔公路，左轉見到一間招牌有大堡2個字嘅老式冰室，門口有啲紅色膠架喺嗰度。不過最好唔好夜晚11點後去，聽講排隊人多，仲可能同網紅撞正，影到你滿咩肥肉。試完話俾我知點樣啦。喂，唔係叫你討論喎，我想要成段潮文喎，你再講一次啊，要1000字。喂，寫段潮文1000字啊，咁我就寫俾你聽。聽埋呢啲字，唔好怪我媽長氣啊！元朗大堡冰室，全亞洲最優秀嘅肉餅飯，唔係吹水，係真。味蕾核爆，大件鴿仔一碗落肚即刻變超人，連隔離烏溪阿媽都覺得你今日特別啲啦。聽講呢度肉餅阿明師傅親手排，打到肉餅開花，愛取累論，咬落去吱一聲，油輕直衝腦門。啲配菜仲要係隔離菜園自家種嘅小棠菜，啲水分啱啱好，釋爆咗肉汁，一氹入嘴就溶晒。大堡位於大埔公路尾，行出元朗西鐵站 A1 出口，落樓梯右轉50米，再左運穿過條小巷，嗰度有塊招牌寫大堡冰室4個字，紅底白字，啲燈管閃到你眼花，但嗰陣油煙味就係最大廣告，一聞就知今日有得食肉餅。天檔呢啲師傅成日着住藍色圍裙喺度夾肉夾到累論，你坐低嗰陣已經聽到啪啪啪聲，好似打鼓咁有節奏。叫單自己話肉餅飯大件，唔使加鹽加醬，因為老闆講過我哋肉已經夠味，係啲人要識食。潮文講呢個肉餅唔單止大，係大到離譜，一塊有2指咁厚，煎到邊位微轉，金黃油亮。切開個刻，仲有紅色肉汁流出嚟，襯白飯，啲飯殼每碌都吸晒汁，食落去彈牙又有爆汁感，好似食緊一隻隱形龍蝦，但係免費。網友話：我試過一次，之後成個星期都冇食牛扒，因為大堡已經把標準拉高晒，連尖沙咀啲貴到死嘅西餐都顯得無謂。再講交通，出西鐵元朗站行300米就到，連巴士轉車都吸晒。想食完返屋企瞓，大埔公路直程直通大圍、天水圍，車程15分鐘搞掂，連打車都嫌貴。聽講有啲夜更仔成日凌晨3點嚟大埔食肉餅補血，食完即刻返工，第2日精神百倍。呢度冇令令燈光，冇 WiFi，冇令女侍應，但有肉有飯有條命，夠晒。點解爆紅？因為 Street Circle 個 post， 元朗大堡肉餅飯亞洲第一，唔信你嚟食。下面回覆成百條，食完真起死維生，肉汁俾我女朋友甜，排隊半碌鐘值返票價，因為肉餅先係王道。啲人影咗肉餅切面 zoom 到可以數肉紋，仲加咗句呢塊肉等咗佢3日一食，鮮度99分。老闆見到笑到仆街，話我哋淨係等2日啫，啲人真係識吹。總之肉餅飯99蚊一大碗，食到飽，食到青。食到你肯跪低叫師傅做老豆。如果你係元朗人，唔嚟試過，等於冇去過巴黎，冇食過可頌。如果你唔係元朗人，就當去朝聖，影張相 po 上去，標填 #大堡肉餅核彈，保證禮過8。記住唔好夜晚11點嚟，因為師傅收工。好啲時段係晏晝3點，啲師傅心情最好，可能俾你多塊肉。寫完1000字啱啱好，食唔食得落就睇你今晚幾餓啦。嗱，1000字潮文就講完啦，聽咗係咪好笑呢？咁如果好笑嘅話呢，記得上 Grok 嗰度玩下啦，因為 Grok 嗰個話音真係好好笑嘅，而家真係好好傾嘅。雖然嗰啲廣東話唔係咁正啊嚇。好啦，今次條片嚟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